問下 Chris 啊。好啊，呢個重要。睇啊，啲無知嘅少女，我又想知道咧，點解咧會有粉紅色嘅乳頭或者深色嘅乳頭係點樣形成嘅咧？咁其實咧，乳頭嗰個顏色咧，梗係會轉變嘅，即係其實咧，隨住年紀啊，或者。 你人生當中，譬如頭先你哋講得啱，即係譬如係即係懷孕啦、餵過人奶啦咁樣嘅女性咧，都會變深色嘅。嗱，其實咧，最主要嗰個咧就係同人種啊、自己嗰個先天啊，即係皮膚嘅色素啊等等咧，係有關嘅。經歷過一次懷孕，經歷一次嘅即係餵哺母乳之後，其實咧個乳頭同埋乳雲咧係唔單止色係會轉變。 其實咧個乳頭同埋乳雲咧係唔單止色係會轉變，其實咧嗰個嘅大細啊等等都會轉變嘅，即係身體嘅荷爾蒙嘅轉變之後咧，而家出嚟結果嚟嘅。有可能嘅。有意思成分，你成分個性格嗰時都化咗啲㗎啦，係咪？有色素沉澱會唔會真係好似係用得多，磨擦得多？我見啲貓狗嗰啲腳掌成長嘅時候都係變成黑色㗎嘛。冇錯，其實咧佢比較啲皮膚嫩啲嘅時候咧，佢底嗰啲色素咧，好似白裏透紅啊咁樣，嗰種嘅就係一種粉紅色咯。咁跟住。咁所以其實係呢一種嘅。摩擦得多，用得多嗰個就會褪㗎啦，係咪？係啦，
結啦，就係快問快答，預防 guess 問題，就唔準諗，即刻答。OK OK OK OK， 準備好未？你哋準備好，好，預防都準備好。我而家第一條，究竟一個乳頭係咪得一個窿？喂，唔準諗，唔係。答案就是不是的，有數啊，你是有十五，人家怎麼歸納一個洞怎麼出啊，聽書是有十五至二十個洞的，這麼多這麼多洞西的，即係睇下你個窿嘅定義啦，係咪先啦？我皮膚夠有好多窿啦，係咪？我又啱。第二條，男人乳頭會唔會分泌乳汁？會。答案是不會的，我又會，你又話你，我覺得會分，我覺得係有汁啊，咁究竟咩水係錯嘅？咩水有？男人會唔會有乳頭癌？會，會，因為佢有乳頭，係啊，所以就有癌啦。因為每個人都有乳頭，自衞波。咁我諗如果有乳頭癌，應該都會有乳癌啦，係咪啊 ，Chris？ 會個。因為咧，我想解釋一樣嘢咧，乳頭嘅癌症咧，其實佢唔係乳癌。其實咧係一種皮膚嘅癌症嚟，係一種皮膚癌症。因為咧，其實咧喺乳頭乳暈咧係皮膚嚟嘅，啊，即係一啲特別嘅皮膚嚟嘅。咁係咪即係冇分佢大啲就會大機會多啲乳癌，細啲就會細機會有乳癌咁？呢個咧係咪一個坊間嘅迷思嚟嘅咧？都係我嘅迷思。係你嗱，理論上咧其實係真嘅，啊，咁因為咧你越多乳腺嘅組織。咁即係話咧，嗰個機會率會高啲咯，啊，咁樣係會咁樣嘅。乳房大有陣時，佢係咪全部都係乳房嘅組織呢？其實會唔會有一部分，又或者大部分係脂肪嘅組織？如果係脂肪嘅話，咁又唔會咯，因為乳癌一定係乳房組織走出嚟嘅。如果你乳腺組織多，咁就自然會係機會高。我哋只可以控制咧，就係我哋可以繼續大笑嚟到去豐胸嚟到健身，係咪？